大家睇住咯，喺廣東茶樓幾十蚊一份嘅椰汁西米糕，原來喺屋企整咧係咁簡單嘅，椰香味非常之濃郁，彈牙得嚟咧又軟熟。跟住呢個步驟嚟整咧，一次就可以整成功啦。想學嘅記得點讚收藏好啦。首先咧，煮西米係有3個關鍵步驟嘅。第一個，水咧一定要放多啲，水少咗咧好容易黐成一嚿嚿。第二個就係一定要等水滾咗之後咧再落西米。如果你凍水落嘅話咧，啲西米啊全部就化晒啦。落鑊之後要將佢即刻攪散，如果唔係咧就會黐成一嚿嚿啦。我哋先用大火滾佢15分鐘，每隔幾分鐘咧就要攪一攪，防止佢黐鑊。15分鐘之後就可以關火啦，控翻個鑊蓋焗佢8分鐘左右，焗到啲西米咧全部透明咁就得啦。跟住將啲西米撈出嚟，用凍水沖多佢幾次，咁樣啲西米咧就會變到好 Q 彈彈咁啦，好似一粒粒玻璃珠咁樣嘅，佢又唔會黐埋一齊。下邊調粉漿嘅步驟咧就好關鍵啦，呢個西米糕整得成唔成功咧就睇呢度啦。碗入邊加翻120克嘅白糖，500克嘅椰漿，再加翻一包呢個300克嘅缽仔糕粉，搞到佢冇乾粉嘅狀態，好順滑咧，咁就得啦。呢個缽仔糕粉咧係已經較好噶啦，就唔使自己再嘥心機調嗰個生熟漿，直接攪兩攪咧就可以整成各種嘅糕點。最緊要係配料表非常乾淨，冇各種嘅添加嘅。好似茶樓入邊嘅缽仔糕啊、千層糕、馬蹄糕咧都可以整得出㗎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再將煮好嘅西米倒入去，將佢攪勻。如果啲粉漿太結嘅話咧，就要加啲椰漿落去溝稀佢；如果啲粉漿太稀嘅話咧，就加少少粉咁就得㗎啦。將佢調成酸奶咁咧，咁就得啦。跟住將啲粉漿倒入一個碟入邊，等水滾咗之後咧，再上鑊去蒸，用大火蒸佢20分鐘左右。呢個視頻有啲長，記唔住嘅話咧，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收藏起身。下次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咧，都可以睇得翻嘅。時間到啦，我哋將蒸好嘅西米糕攞出嚟。呢個時候唔好急住去脫膜先，等佢完全放凍晒之後咧，再將佢切成細嚿。佢食起身咧又爽又彈牙，甜得嚟咧又唔滯，好睇又好食。最緊要係自己喺屋企整嘅，乾淨又衛生。我哋喺屋企咧一樣可以整出茶樓嘅經典美味。學識咗咧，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